今日煮個白飯魚煎蛋。咁響街市呢，見到啲白飯魚幾新鮮嘅，咁就買咗一份，20蚊港紙一份。呢度係150個 gram。雞蛋4隻，咁用少少薑啦，揸啲薑汁落啲白飯魚度。用刀背呢揼一揼啲薑，揸啲薑汁，落少少胡椒粉。少少鹽，1湯匙米酒，落少少鹽，少少胡椒粉，白飯魚同啲蛋撈埋，呢個份量最好分2次煎。咁啲蛋放咗落去之後呢，將個火轉細少少，可以轉去中小火。太大火驚佢會燶。到咁上下呢，裝下佢，有冇金黃色？嗱，而家都未得，煎耐多少少。金黃色嘅時候，我哋反轉。睇下，如果另外一邊金黃嘅，咁我哋就可以上碟，爭少少。都差唔多啦。等我試下味先。